各位朋友，大家好。上个今日分享我个朋友嘅个案，早前呢，佢有感风寒，但系一日呢就可以改善，冇问题啦。嗱，而家天气好容易就系一冷一热嘅，喺我哋呢度已经落雪噶啦。咁我哋10月呢，加拿大就已经打流感针，咁我呢位朋友就未打嘅。咁佢就60几岁，妈妈就住养老院。咁嗰日呢，佢就要攞啲食物去俾佢妈妈，限时间入嘅，所以系赶得好紧要。而当日我哋系落大雪，所以佢要铲雪，但系佢着嘅衣服就唔够暖，兼且佢冇蓝颈巾咧，佢侧住个身去铲雪咧，啲雪就有个颈柄入咗去个身度，所以佢背脊就湿嘅寒嘅。咁但系要赶住去老人中心咧，佢就冇理会，就咁去喺2个钟头来回。翻到屋企之前咧，佢个背脊都系寒，觉得好冻。咁佢翻到去咧就有啲头赤，唔舒服啦。咁我就叫佢：你屋企有冇葱白呢？有嘅，将几条嘅葱白拍扁佢，唔爱绿色嗰度就煲水饮，饮完咧冚住被，焗一身汗，你就会冇事噶啦。但系可惜咧，我哋加拿大啲葱好贵嘅，非不得已咧，我哋就唔会买。6条葱我哋有时个几2蚊加币，所以咧佢当时系冇葱。咁我就话你有冇姜呢？咁佢就话有，咁我就教佢咧用姜拍扁，煲煲大嘅滚水，然后咧拎入冲凉房，放一槽嘅冲凉缸嘅热水，咁闩埋冲凉房门咧，咁你嗰啲热水咧令到间房都会暖啲嘅，然后将个煲嘅煲咗姜水咧就爱嚟浸脚，咁你浸大约20分钟，啲水就开始冻噶啦，咁你呢个时候咧就将呢个浸完脚水倒落个冲凉缸度，再加多啲热水，然后你就喺嗰度浸住，揾啲姜水不停咁淋自己啦。咁佢听我提议咧，佢就立即去煲姜水浸脚，然后跟住咧就冲呢个姜水嘅浴啦。咁佢冲完抹完身咧，佢就去休息。第日咧，佢就同我讲，佢已经完全唔觉得尖寒、尖冻、冇头痛，佢好好啦。咁所以咧，佢就可以去打流感针，因为当日咧佢系要去打流感针，但我就建议佢，你都系睇多一日啦，否则你如果有感冒再打流感针咧，可能有反应嘅。咁点知佢朝早已经完全冇事，当日就可以去打流感针啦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你觉得尖寒、尖冻好似感冒初期咁样咧，试下呢个方法咧。希望可以帮到你立即见效的，多谢你收听。